今日嘅 ET 個股推介咧，係京東健康6618。咁經濟日報嘅投資熱話組揀選原因係，有大行認為中國科技行業短期內已經反映大部分嘅監管所帶嚟嘅負面影響，相信中期方面嘅前景正面。咁策略上可以博新經濟股反彈，股份係關注京東健康。市場預期京東健康未來三年可以延續盈利，根據彭博綜合預測，京東健康今年經調整盈利預料錄得6.8億人民幣，按年跌10%，2022年同埋2023年盈利增長會加快，分別預測係10.8億同埋18.9億人民幣，按年分別增加60%同埋74%。京東健康昨日升穿中期下降軌，走勢轉強，投資者可以留意76蚊以下的入市機會，目標先睇100蚊，跌穿70蚊就減持。